我覺得好多人首先好多人誤會嘅嘢係你要做一個最成功嘅人，唔係你有幾多錢，唔係去到幾有錢，而係你嘅 character 係有幾豐富。我覺得呢個先係最緊要。咁究竟點樣為之一個豐富嘅 character？其實可以咁講啦，就係你嘅 charisma 啦，或者我覺得你點樣對人啊。咁其實以我為例，我就好希望可以成為一個令到身邊嘅人好滿足嘅一個人。但係除此之外，我自己都係一個好強大嘅人，就係啦，即係我會希望係每個人我遇到嘅人，我都可以同佢有個好深入嘅交流，亦希望都可以改變到佢嘅his life and my life and so on。我覺得 I want to make my friends，I want my friends to thrive。呢個係一個重點。咁我亦都好愛惜身邊嘅人啦。咁我都知道其實都得來不易，但係I'm hungry， 我好肚餓，我好想做到嗰個地步，但係一直都不斷跌低，不斷跌低。但係我有一樣嘢好叻嘅，就係我會企返起身，不斷企返起身。但係一直有個位就係我不斷逃避，就係當個腦話唔得嘅時候，我就會直接唔得。咁其實我覺得一個普通人同埋一個真係有成功嘅人嘅分別就係佢哋識得虐待自己 for the best。即係我講呢樣嘢好似好 toxic，但係其實呢種係一個 self-love。我覺得反而係咯，即係你要 be more toxic to yourself。但係另一個點，我覺得就係你要認清楚 reality，就係 for example，你一日之內就話要改變晒自己成個人生，然後改變唔到就喺度覺得好 regret 啦。咁第一，你覺得 regret 嘅時候，你就會你覺得 regret 嘅時候，你就會已經傷害咗自己啦。咁 which is 我覺得係 negatively，which is 我覺得一啲都唔好。第二就係死啦，我都唔知自己講到邊。係咯，其實呢啲都係一啲 late night thoughts，咁都幾特別下。好少會咁諗嘅咯，因為可能我身邊嘅人都唔會太特別no 夜晚會諗咁多嘢啦。咁同埋我都係一個好 creative 嘅人啦，好想將我嘅 creative 帶到去身邊所有嘢，身邊所有人啊，咁帶到去呢個世界。This is my goal。So 我希望熒幕前嘅你可以同我一齊努力奮鬥啦。睇到呢個位嘅你，我都好開心你會聽我 rap 到呢個位。如果呢條片係揾到你嘅話，我相信絕對有唔少嘅 good luck 會去到你身上。咁係咯，同埋而家落緊雨，落大聲。咁下條片見。